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整嘅係青檸香煎三文魚扒，材料有三文魚扒1件，大約180克至200克，青檸1個，黃砂糖。首先我哋處理個三文魚扒，清潔乾淨佢，用啲紙巾索乾淨兩面。索乾淨兩面之後，我哋用啲鹽醃勻兩面。醃勻兩面之後，我哋切兩片青檸喺面，一個面度。當呢個過程我哋係要醃10分鐘。當佢醃到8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要準備隻鑊，熱啲油。熱啲油嘅時候，當佢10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將個雞扒放落三文魚扒放去煎。煎呢個三文魚扒第一面我哋煎佢3分鐘。煎完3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反轉另外一面煎佢2分鐘。煎完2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拎開離開個火，但係唔好離開個鑊喎。我拎開火喺個鑊度，等佢靜止1分鐘。當佢靜止咗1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盛載起。盛載起嘅時候，我哋呢個時候就處理啲汁料。汁料方面，我哋有1匙羹嘅青檸汁，1匙羹嘅黃砂糖，1匙羹嘅生抽，2.5匙羹嘅凍滾水，1茶羹嘅生粉。我哋一定要攪勻佢，等啲生粉唔好擎底。係匙羹，即係我哋飲湯嘅匙羹。我哋將佢攪勻後，就用一隻鑊仔，熱嘅鑊，用一隻鑊仔唔使落油，打側個鑊仔嚟煮。因為如果放平呢，嗰啲汁料就會好少煮起嘅時候，打側用適量嘅火度煮滾佢。當佢啲汁料有泡泡微滾起嘅時候，濃結嘅時候，即係表示完成啦。我哋就要離開個火就淋喺個三文魚扒上邊。呢個都幾好味㗎，有魚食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呢個青檸香煎三文魚扒完成㗎啦。好啦，而家講到呢度，大家喜歡就試下啦。大家有興趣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